玩音樂都要玩好耐啦，即係細個小學咁畢業就話開始彈吉他啦已經。係啊。咁一手到大。咁我太太都忍咗我好耐㗎啦，即係我係小學同學嚟嘅，大家。一直自己中意玩音樂唱歌啦即係咩程度咧？即係話考試譬如話讀書你讀書㗎啦，冇得分開咁有時攞啲吉他出嚟叫獎勵自己，彈半個鐘頭叫獎勵自己，哇！即係好，即係要忍住唔彈咁樣所以感覺。一路都係即係中意參加比賽咁咯，咁比較上自己有隊 band 嗰度玩啦。咁但係我就發覺香港民歌即係其實我覺得都係唔錯啊！我覺得有好多好有心人咧喺度做緊呢啲工作，就係不斷喺度推動呢啲嘢。我自己一隊係咁玩，但係後來我去咗美國啦，翻嚟咁亦都開始即係同多啲朋友認識咯，係嘛？咁亦都係最近識到阿 Johnny 即係要近啲，就係喺搞咗個 concert， 大家一齊2年前搞個 concert 啦，咁我又搬咗嚟元朗啦，咁好近。咁我自己咧成日都係諗住想做好多嘢嘅，但係我自己工作好忙啊，我真係我1個月都飛咗成起碼1半㗎啦。咁成日都話想退休想做啲嘢，等退休就等唔到啊！真係，即係而家即係話退休咧，你話想50幾60退休冇得，即係咁真係變咗費事等啦。咁有好多嘢想做嘅。咁我亦都係即係經過即係識阿 Johnny， 我覺得佢係好有 passion 嘅即係做嘢咧，即係唱歌咁樣。咁所以我就諗起話，譬如搞星歐洲嘅 pop 我係揾到佢哋 partner 咧，我覺得呢樣嘢係即係非常之係一個即係因為我唔係話就係玩一次嘅，不斷 sustain 嘅。你淨係見到年青哇原來係幾十年㗎，係嘛？即係我覺得係即係有一個 passion 係做嘢係咩咯？所以即係行條路自己都唔知自己係去邊㗎。今日唔知道聽日，我半年前唔知道今日會係咁樣嘅。即係話喺美國翻嚟咁樣，亦都冇唔知道點條路，所以係你自己不斷去條路係咁走，即係我覺得係亦都好高興識到班咁 close 嘅朋友啦，係啦。頭先亦都講啦，原來有另外青雲有幾十年，啲朋友咁耐幾十年，真係靠呢啲有個興趣再維係有啲教會咁樣，即係所以我覺得係珍惜下呢啲咁嘅活動朋友咁咯，多謝各位。